我哋嗰個滑雪教練啊，下星期嘅，我幫你安排好咗啦，已經。哦，咁到時候咧，我要11:11上堂嘅喎。呢個時間佢有講究嘅咩？有㗎，同埋教練咧唔可以屬豬、屬狗、屬老鼠添嘅喎。哦，咁唔緊要嘅，我屬龍嘅，我00後噶嘛。我到時候都係我去對接你哋嘅。屬龍即係26歲啦，00後得唔得㗎？唉，00後都26歲啦，姐姐冇問題啊，一啲問題都冇。因為唔可以超過29歲㗎，會同我男朋友相沖晒㗎。呢個都有冇夠講究啊？梗係要啦，同埋上堂嗰日咧，你可唔可以着紅色嘅底褲啊？呢個有咩啦啦？因為嗰個本命年嚟㗎，好重要㗎。我都要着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哦，咁唔緊要嘅，我前2年先至過完嗰個太歲，我屋企都有好多嗰啲紅色底褲嘅 ，OK 嘅。咁我想問你結咗婚未㗎？呢個都有關係。好緊要㗎，因為上堂之前嗰1個禮拜你都唔可以同房嘅喎。唔同得房啊？係啊，因為會撞晒㗎，會塞住晒㗎。你等我一陣啊，我幫你安排個第二個。